OK。點啊？唔知啊，咩啊？應該整部機啊，得一道門開到咯，就得一道。佢部機入面嗰啲唔係數字嚟㗎，所以完全唔明啊！ what the fuck？但係得咩聲啊？你去零號門嗰度，你要男啊？你去最遠嗰道門度。佢點解過咗嘅？誒，what the fuck？你太蠢咯，因為喂，冇電筒點玩啊？咁哇係咁撚黑㗎？有個綠色嘢喎呢度，仆街。我都搞緊個嘢喎，係咁撚黑㗎隻 game。我都整緊個嘢喎。誒，我整咗啦， Oh nice！ Oh nice！發電機嚟哇嘅。 ，Backroom 嚟喎呢個係呢度係 back。仆街，呢度話係 Asen 個公司啊，係我啊。哋出咗去嗰個。喂，過嚟啊！有得撳，我哋應該頭先就喺入面逃咗出嚟。有得撳部電腦嘅喎。我呢度都有。車庫生存難度第一級最低危險，車庫嚇。解除限制區嗎？我撳㗎啦，撳啊，解除啊！解除咗安全閘門啦。我係頭嗰兩關係最低難度喎，佢話。我知道佢誒，佢呢度話佢聽到你咯，He hear you 咯，即係 game 咪應該聽到咯，係咪咧？定 Fred 聽到就出嚟啦，聽到就出嚟啦。 It hurt you。解鎖咗嗰度應該，但係邊度係嗰對安全閘門？我諗住，我知啊，即係去翻0號房，去翻0號房。我知。自動門嚟嘅。你笑乜嘢啫？Oh my god！會係喎，
1號房開，唔係呢度啊？仆街，以為呢個喎，我唔知啊。我以為係呢度門聲跑過嚟喎，我以為係1啱號。啱有個位係俾我哋撳㗎，唔係啱啱有個位俾我哋撳嘅喎呢個位。係啊，變咗嘅。叫我冇得出去喎。但係我頭先因為撳多咗，你咪撳多一下熄咗嘛？ fuck。我總共撳咗3次喎，應該仆你個街！ Oh my god！應該係啱喎，撳咗3次。開咗未啊？撳緊，點解一係開後邊道門，一係開啱嗰啲閘？開咗啦。但係咦，有張紙喺度嘅喎，誒我聽到你，It hurt you，係每個都要開㗎？唔係啩？唉，有卡啦。你已經解鎖咗安全閘門，早啲啊請謹慎啊！是